你而家睇緊嘅係大爆死。喂 ，hello， 咁多位觀眾大家好，歡迎翻嚟大爆死，同我阿死一齊開下卡仔啊！咁啊 Ultraman Card Game 過往嘅彈數咧，我都有同大家開下啦。咁啊戰績都唔錯噶噃，有 UR 啦，又有 SP 啦。咁希望咧今 set 咧我係想中 EXP 嘅，希望都可以中到啊吓！咁今日要同大家開嘅就係 Ultraman Card Game BP07 大怪獸超進擊。咁啊，大家見到個封面，聽到個標題就知道咧，今 set 咧會係怪獸一方嘅強化啦。咁當然除咗怪獸之外啊，超人都會有新嘅人物加入啦，就係呢個 Ultraman Tiger 啦，太郎個仔啊。咁如果咧大家想知道咧呢個 Ultraman Card Game 嘅最新資訊，記住咧咁啊定時上呢個 Ultraman Card Game 嘅 official website 啦。咁佢哋會 keep 住有一啲新嘅消息 update 啊，亦都有 card list 等等，佢可以睇到啦。咁今次咧 BP07咧一共有110種嘅卡牌啦，有32款 parallel 咧，即係異畫啦。咁啊，一箱有10盒，一盒咧就有24包，一包有6張卡啦。咁啊，建議零售價咧就係一盒288蚊嘅。咁呢啲基本資料每一次都講俾大家聽㗎啦。咁啊，大家見到咧，我擺咗隻 Kalumila 嘅 SHF 喺度咧，就知道咧今 set 咧我嘅目標咧就係想中呢個Kalumila 嘅嗰一張 EXP 啊。咁啊普通嗰一張咧會有聲優上版緊個靚樣嘅。咁啊如果 EXP 嗰張咧即係先卡嚟嗰張，咁就會有一個二次元咗嘅 Kalumila 啦，亦都會有上版緊嘅印籤。雖然咧上版同志咧正位咧，咁嗰個真籤我都有噶啦。不過咧喺卡嘅印籤我都想要一個嘅，咁希望開到啦，係啦，拎定啲嘢出嚟幫我打氣召喚一下，加油嚟啦！即刻同大家開啦！好，咁基本上咧每一彈咧買一盒都有張 promo 卡噶啦。咁今次呢一張 promo 卡咧就係7星盒裏邊一隻經典嘅外星人加之星人啊。咁呢一個咧係佢分身嗰個先嚟嘅，喂都幾靚仔喎呢張嘢。今次唔貪心啦，我淨係要張 EXP 夠啦咁啲 UR 嗰啲留翻俾老拋馬 Sir 嗰啲種啦。Lexus 喎，仲要係千樹連邊嘅藍色嘅 Lexus 喎Lexus 又多啲 form 可以換啊，即係進化可以多啲選擇啦。Trigger Ultraman Trigger 嘅 Power Type， 喂好耐冇見 Trigger 好似呢一個就係高速宇宙人Max 嘅外星人啦。上一 set 咧已經有 Max 嘅加入啦，今 set 就會再多啲卡啦。跟住哇3R 嚟，嚇死我，以為咁快出啲咩勁嘢添3R 呢一張咧就係 X 嘅積頓裝甲啦。哇閃得幾靚喎呢張3R 唔錯喎個感覺幾好呢一個咧係全新加入呢個 Ultraman Card Game 嘅太郎之子Ultraman Tiger Ultraman Tiger 會有一個新嘅系統就叫做 Team。我而家咧就不如同大家介紹一下啦。咁樣咧呢一紮咧其實咧就係我一陣間會抽到嘅 Tiger 相關嘅卡啦。大家見到咧 Tiger 咧全部都有個叫呢一個 Team Torai Squad 咁樣嘅字眼啦。咁樣咧其實咧個 text 咧係好重現翻 Tiger 裏邊嘅劇情嘅，因為 Tiger 裏邊咧佢可以自由咁變身成 Tiger 啦、風箏啦同埋呢個 Titus 噶嘛。咁佢咧全部有 Team Tri Squad 嗰啲卡咧都可以互相進化嘅，即係可能我由level 1嘅 Tiger 之後咧你下一張可能係 level 2嘅風箏，咁雖然而家冇啦，可以咧進化上去咁樣嘅，其實係還原翻個劇情啦。同埋其實咧佢係行你多呢個Ultra Hero 即係多 Ultra Hero 嘅款式咧，對佢嗰個戰力會比較有利嘅。例如呢一張啦，佢會如果你場上面有3種唔同名嘅 Ultra Hero， 即係可能我 let's say 而家就冇Tri Squad 其他成員啦，可能係 Tiger、Tiga、蒂娜咁樣啦，咁佢嘅 BP 咧會升1 grade 咁樣嘅。另外當然都有啲類牌嘅嘢啦，呢一個咧就會係捉3支揀一支 Tri Squad 嘅成員上手，跟住咁樣上咗手之後咧要抌翻一張手牌咁樣啦，咁就暫時因為未齊成員啊，我估咧最大嘅效用係未發揮到嘅。嗰張先卡都係啦，如果咧
有呢一個有一個唔同名嘅 Ultra Hero， 咁Tiger 又會加1000 BP 咁樣啦，咁其實都係玩唔同名，咁雖然暫時未齊人住咁但係如果齊人咧應該幾好玩嘅其實。好，咁翻嚟啦，咁跟住呢一張咧就係積頓。level 7嘅積頓大家見到個封面有隻積頓喺度咧，就知道咧積頓今 set 都會有強化嘅。我成日話積頓咧心地唔好，咁睇下今 set 咧會唔會再勁啲嘅？會 Tiger， 跟住 Trigger 啦，之後都係高速宇宙人更呢一個係跟完破滅招來睇嘅佳亞嘅怪獸嚟，呢張係 R 啫Max。之後，King Joe， King Joe 都係新參戰嘅7星俠裏邊嘅一隻經典嘅宇宙機械人King Joe見你戲服好似咁新淨咁，呢個應該係新嘅呢件 suit。第3包 Tiger Trigger， 咁多 Power Type 嘅 Trigger 嘅，好靚喎！呢張3R 嘅 Lexus 呢個藍色 Lexus 嘅青年形態同大家睇下係邊個畫師嘅先。好，呢一張3R 嘅藍色嘅 Lexus 咧，繪師咧就係老是常出現嘅安國一丈老師啦。Ultraman Card Game 都成日見到佢嘅作品嘅啦。呢個 text 咧，同套戲又幾貼切喎，即係佢係抌手牌上面嘅 character card 嘅。抌一張 character 咧，對手咧就減2000 BP。咁如果抌出去咧係藍色嘅 Lexus 嘅話咧，佢就會再加2000咁樣。喂，唔錯喎！同劇情幾呼應喎呢一個 text 因為千樹連係啲捨身戰鬥嗰啲黐線佬嚟噶嘛 ，OK 嘅喎呢個 text。佳亞 V1， 跟住係Dark Trigger 都係新參戰嘅由呢個 Eagles 變身嘅Dark Trigger 啦，AP 嚟嘅咯，已經開咗 AP 嘅 Calumila。幾型喎，幾有 feel 喎，同呢個佢嘅前度呢個 Dark Trigger 咧，背對背射死光喎。咁呢一張 AP 嘅 Calumila 咧，繪師咧就係 Sensu 老師啦。有畫過班加Gamba Legend 等等好多 card game 嘅插畫咧，都有參與過嘅。登場效果捉2支攞1支咁樣嗰個咯。雷牌嘢嚟 ，text 又普通咯。但係個構圖幾靚嘅。有 feel 喎呢一張。跟住 2R Max， 呢個正喎，係呢個 Max 嚟喎，但係有呢一個X 喺度，因為咧嗰集嗰隻積頓咧就hack 咗件甲所以要同 Max 咧要大打出手咁樣嘅。King Joe 呢隻就卡食啲啦，舊嗰件戲服嘅 King Joe 嚟嘅 level 6嘅啫。喂，咁快出咗 AP 得唔得㗎 ，Bro？ Tiger， 米羅星人，咁米羅星人之前都出現過嘅 promo 卡嚟噶嘛？米羅星人之前嗰一張係Dark Trigger，Red King 都係新參戰嘅，都係初代呢個鹹蛋超人嘅經典怪獸之一啦。馬法拿 Merciless， 咁呢一隻都係新參戰嘅，同吉田咧當年打成平手都勁指有張仙卡啦，呢一個 Gritter 同 Dark Trigger 合作係咪會爆倍呢一包呢一盒？好，見過啦，馬法拿 Merciless。King Joe， 係積頓level 6嘅 2R 積頓，好靚喎呢張，同大家近啲睇下積頓嘅繪師咧就係呢個陶壁Lulicapi 老師啦。陶壁老師畫過好多巨大生物畫過好多怪獸嘅，亦都有參與 Pokemon Card Game 嘅立繪嘅工作啦。呢張 card 嘅 text 咧就係話如果敵人嘅 type 即係嗰個即係呢一個位置個 type 得一種咧，佢咧就會變成呢個 extra， 即係呢個20000 BP 咁樣嘅。其實咧今 set 咧積頓都多強化嘅，呢啲係部分抽到嗰啲積頓啦。多咗啲選擇咯。大家砌 deck 嘅時候咧就更加靈活啦。例如有啲係執翻一張仙卡咁樣嘅。積頓相關嘅仙卡，即係我知道有啲人係好主題 deck 噶嘛。
積頓相關嘅仙卡咧，今 set 咧就有一張叫一兆度嘅絕望啊！即係呢張仙卡登場嘅時候咧，可以揀一張積頓咧，咁啊同對卡變咗打和咯，咁啊兩隻都打橫咗咁樣咯。咁啊另外咧有一張咧3R 嘅積頓咧，其實我冇抽中嘅，嗰張咧仲得意，佢係即係佢係 single、double、triple 都好咧，佢都係零嘅個數值，係冇數值㗎，佢要開面牌，即係佢要開 deck 面咧去揀數值嘅。咁啊變相咧，你玩積頓嗰個可換性其實係幾高啊！今次咁早開 AP 有爆倍嘅，冇問題，有信心可奪金 EXP 就喺呢一包啊 Trigger 暗黑梅菲斯特喎，呢一個係佢變完身出嚟嗰一個先死嘅喎嚇。咁我 tax 行咩啊？捉一支啊！登場嘅時候捉一支 OK 啊！我 X 嘅 Bemuster 嘅裝甲啦，我積頓 level 7嘅喂都大力有飯食嘅喎，上到 triple 都16,000攻嘅喎。傾租我積頓 level 5嘅積頓，都係登場時捉支咁啊，玩下呢類牌都 OK 嘅。Max 我呢一張幾有漫畫 feel 啊！卡魯米娜咁啊，終於見到佢個樣啦嚇！咁啊頭先有一張 AP 啦，咁 Trigger 今次咧有新角色啦，咁啊唔知有冇機會可以打得翻上嚟啊嚇！咁啊會唔會勁咗？好 Max，OK， 有陣時咧開卡咧咁早開到 AP 咧，真係有啲唔係咁開心。Trigger，Wrecking，呢張3R 嘅街啊，咁似嗰陣時宣傳圖嗰個封面嘅咁啊跟住呢一個米羅星人，呢張個立繪都幾靚。卡魯米娜，我連嗰張仙卡都未見到啊，大件事啦，大件事了，哇 X 呢張好得意喎，又同大家睇下。嗱，雖然咧呢張 X 咧係 VR 嚟，不過咧我幾喜歡個畫風啊！咁啊呢一張卡嘅繪師就係 Luda 啦，咁 Luda 老師咧都畫過 One Piece card game 啦，同埋數碼暴龍嘅 card game 嘅，咁啊個線條咧好漫畫風喎，幾特別啊！咁啊同埋都算實用嘅，即係呢一張卡咧，咁啊如果對手咧即係交戰嘅對手係怪獸嘅時候咧，就升一個 grade， 咁啊會變咗10000 BP 咁樣嘅。EXP 冇嘅，係 X 積頓裝甲睇過街亞咁啊！今次多翻啲街亞 V1 嗰啲樣喎，應該之後會有阿古魯 V1 噶咯，即係話卡魯米娜 level 6嘅卡魯米娜行咩 tax 啊？睇下先。登場時喺 deck 面咧開5張咁啊，其中一張咧入手，跟住嗰啲咁啊抌咗佢咁樣啫，咁啊 OK 嘅都實用嘢咯。嗱，5包睇下呢5包有冇 EXP 啊？真心想要張 EXP 啊，唔使 UR 噶，今次唔貪心喎，阿死好少唔貪心嘅。炸張，喺殺住強敵有本領，傾租。已經唔理張 VR 啦，係仙卡啊，美麗嘅妖花係上版梗啊，好嘢！有張普通嘅仙卡都好嘅 ，OK 嘅，仲有3包，睇下可唔可以出埋張 EXP 啦。好，冇嘅，好見過晒啦。米羅星人呢個未，淨係張米羅星人未見過咯。露咗餡啦，我已經我露咗餡啦，我睇到係傾租嚟。咦，有梅菲斯特2喎，即係紅眼嗰隻喎。OK， 喂唔得啊，第一下冇 EXP 啊，要擺翻個陣望一望佢先啊。大家容忍一下，個背景花少少咁都開心嘅。個背景咁靚又有卡魯米娜，又有上版梗，開心嘅嚟啦。都係拎翻酒張相先，實在太花啦個畫面。好，第一包，卡魯米娜，哇扭晒腰咁喎呢張白紙嚟嘅，冇 text 嘅呢張。好，望佢先，冇嘅。
EXP 卡魯米娜就有，不過唔係 EXP。好2R 嘅呢一個 Lexus 啊，藍色啦嚇。好，喂，有張普通啊都好啊，上版緊靚女。Trigger 喎，幾得意喎！呢張個畫風好有咧高達咧 GVG 嗰啲 poster 嗰個感覺喎，個色調。咁啊呢個就同 Trigger Dark 聯動嘅，即係 Trigger Dark 咧登場嘅時候咧，呢一個咧會升一個 grade 咯，幾靚喎呢張。開嚟見我，哦有卡魯米娜嘅，做咩事呢張好似好頭痛咁佢。個相框係咁線落去啊，都係拎一拎開佢先，唔緊要，喺隔離都望到嘅 ，OK 嘅。好，噔噔，哦，噔噔 ，Trigger Dark，噔噔 ，Murphy 啦先至 ，OK。咦？呢一盒好啲喎，呢一盒起碼有2張嗰張白卡嘅先卡喎，都好啊，多幾張我嚟收藏啊。好，出現過呢張 VR 都，嚟啦！EXP， 我嚟接你啦！哦 ，Trigger Dark， 哇，好正呢張個線好似打情罵俏咁兩公婆。喂，寶物沉歸底喎呢盒，緊張啲喎，即刻有 mood 喎嚇。喂，呢一張白卡嘅 Max 我都第一次見啫喎，啊 common 嚟嘅喎，點解會第一次見咧？喂，好似好閃喎。看看哦 ，AP 嘅 Tiger 哦，還有 Team 嘅嚇 Twilight Squad 哦 ，AP 嘅 Tiger，Double R 嘅馬法拿啦，或者明菲拉斯啦，或者叫做Level 1嘅啫，呢一張係唔緊要嘅，有 AP 都可以有 EXP 噶嘛，我記得會發生呢一個情況噶嘛，我記得會嘅喎。即係如果大家喺現場見到阿死個樣咧，阿死個樣應該有少少面如死灰。哦，哇3R 喎，喂型喎呢一張，呢一個 pose 係咧去吉田嗰集同阿吉田鬥波嗰一下嗰個先嚟喎，哇型喎呢張。見到張 Tiger 嘅 AP 之後，個樣有啲面色一沉。仲有幾多包機會？我哋仲有1、2、3、4、5、6，仲有6個機會，保佑我啊！卡魯米娜你要嚟啦！好，看看，哇，型喎3R Greta Trigger Eternity 喎，哇，幾型喎呢張嚇，不錯不錯，呢度有幾多張閃啊？3張閃，2R 嘅 Trigger Dark 啦，跟住呢個3R 嘅 Tiger 啦，咁啊 Rare 嘅梅菲斯德啦，哎呀，仲有3個機會咋，要中啊，知嘛？要中啊，會贏喎，會贏喎，睇睇先，係呢張分卡嚟嘅，睇睇先，哦冇嘞。寶物沉歸底，哇！冇啊！最後嘅機會啦，拎翻張相出嚟加持下先，拎埋隻卡魯米娜加持下先。好嚟啦，我哋開最後一包啦，睇下 EXP 會唔會喺度啊？啊喺度就真係太過戲劇化啦！哦係冇啊！咁啊，大家唔好見我淨係掛住張 EXP，咁其實咧金 set 啲封面怪成日咁叫封面怪啊 Red King 馬法拿成日慣咗叫佢馬法拿，以前睇 LD 佢係叫馬法拿。咁啊King Joe啊，咁啊嗰啲戰力其實都唔錯嘅，咁啊亦都多啲怪獸俾大家選擇啦。咁啊即係砌怪獸 deck 嘅靈活性啊，嗰個擴張性會更加好、更加多、更加大咁樣咯。好，咁啊2盒都開晒啦，成績咧咁啊今次啊認真一般啊！一開頭囂啊，話自己好捉手啊，今次啊淨係得 AP 啊、UR 啊、SP 啊、EXP 啊乜都冇啊。不過我都開心嘅，因為張卡魯米娜呢張都幾靚嘅，咁啊同埋有啲3R，今次啲3R 我覺得幾高質喎，幾有 feel 喎啲作畫，咁啊所以今次都特別介紹一下嗰啲畫師啦。
咁啊，今次咧就有好多新嘅怪獸參戰啦，咁啊怪獸嘅勢力啊，咁啊會更加強啦。咁啊新加入嘅 Tiger 咧，咁我暫時覺得個配套好似唔係好夠啊，因為Titus 同風箏咧都未出現啊，咁所以咧暫時我覺得 Tiger 係觀望態度嘅。不過即係如果你之後再出，咁你 Tiger 嗰啲都要落㗎啦，咁啊所以儲定先咯，收定先，我覺得都 OK 嘅。咁啊Trigger 咁啊多咗玩法啦，因為有 Trigger Dark 啦，同埋有 Kalumila 啦，咁嗰個變化會多咗咁樣成嘅。咁啊都係嗰句啦 ，Ultraman Card Game 係一隻都好玩嘅 card game 嚟嘅，即係快上快落啦。咁啊有少少心理戰嘅情況之下咧，咁啊而家卡組又多咗變化啦，即係有 Team 有 Charge 等等唔同嘅新玩法咁樣都其實過癮嘅。咁啊〜最後咧都提大家啦，咁啊記住咧 follow 翻咧 Ultraman Card Game 相關嘅官方社交媒體啦，咁就咧可以收到咧更加多咧最快最新嘅 Ultraman Card Game 嘅資訊啦。係啦，咁啊今日嘅分享嚟到呢度先，唉唔開心啊，中唔到 EXP， 擺晒陣都唔中，係啦，今日嘅分享嚟到呢度，下次再同大家玩個其他玩具，係咁先啦，拜拜。